我係 Peter Wong， 我就係黑暗中對話香港基金會嘅 Deputy CEO。咁咧就喺呢個 Silver Shining 呢個計劃裏邊咧，咁啊我咧就係會做一啲嘅training 啊、培訓嘅工作啦，亦都有陣時 supervise 晒佢哋嘅工作啊咁樣嘅。開始嘅時候咧，其實就當時係 Covid 啊，我諗全世界都非常之困難，係有時冇乜希望啊嚇。咁咧我接觸到嘅呢一班嘅視障朋友啦，當時冇工啦，有一啲咧仲困難啲。咁但係咧，我就同佢哋講唔怕喎，其實咧我哋真係應該要關心下呢個長者，好需要我哋㗎，不如你試一試啦咁樣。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咧，其實非常之感動。經過1-2年之後咧，哇！你唔相信啊，佢哋嗰啲自信啊，譬如好似話咧，有一個嘅朋友仔咧，後天失明嘅年青嘅一段時期，又係失明嘅喎咁都唔係冇即係冇信心啊，唔得㗎，出嚟做嘢都唔得㗎。但係咧，原來咧佢通過呢一個嘅計劃之後咧，佢就係能夠踏出嚟咯。於是佢哋多啲出嚟咯，呢個咧係能夠將呢啲嘅希望咧就係帶到俾佢哋啦。所以咧我好開心啦，能夠呢幾年能夠同呢一班嘅希望大使喺埋一齊咧，見到佢哋嘅成長，真真正正嘅將希望帶俾呢個社會。你好，我係希望大使豪仔。其實第一次參與呢個陽光老友記咧，都緊張啊，因為第一次用電話同老友記傾偈咧。咁當時其實表現得唔係咁好啦，咁就好彩，咁我哋黑暗中對話咧有一啲專業嘅 counselor 啦，就幫我做咗一啲指導啊、輔導啊，令到我越做越好啦。甚至之後嗰陣時同一個老友記傾偈咧，傾咗一次偈之後咧，已經有咗信任啦。甚至佢喺之後嗰啲傾偈當中咧都等住我，即係好似我9點鐘會打電話俾佢，佢已經 stand by 喺嗰度等我電話。呢個信任係好珍貴嘅。咁越傾越好，越傾越好，直至嗰時嗰個 project 完咗咧，我哋都有啲唔捨得嘅。Hello， 大家好，我係希望大使嘅郭姑娘。記得我同一位長者傾偈嘅初時咧，佢反應係麻麻地嘅，係啦，就話你打電話嚟。冇乜嘢啦，咁好快又收線，反應都係比較冷淡。咁後來我哋真係有機會去上探訪工作，咁啊探咗呢位長者咧，佢感受到我哋真係有再進一步去做探訪，去佢屋企又慰問佢哋啊，即係感覺到即係我哋真係真心關心佢。之後我哋再打電話俾佢嘅時候咧，哇！佢好開心聽我哋嘅電話，即係笑住咁樣嚟接我哋嘅電話。啊，你又打嚟啊！好好啊，你哋真係好關心我哋啊！多謝你哋咁即係時常關心我哋啲長者啊，咁樣咯。大家好啊，我係希望大使蕭姑娘 Lily 啊。即係其實最主要就係做呢份關顧嘅電話工作，我覺得係一種榮幸啦。咁可以將自己嘅日常生活裡面嘅解決問題嘅方法或者我處事嘅態度咧，都會帶俾啲長者，令到佢哋雖然面對咗痛苦或者困難，但係冇嘢叫解決唔到咯。咁面對帶咗俾佢哋一啲嘅正面嘅思想咯。即係其實我係指一個好少少嘅一個電話慰問，但係原來對於佢嚟講，原來係咁重要咯。因為有時係一個月到打一次俾佢啦，佢覺得你咁耐先打俾我嘅，即係我覺得係好窩心咯，跟住令到我自己覺得。Hello， 我係希望大使蕭姑娘。我參加咗呢個計劃就多好多自信，因為以前我淨係喺屋企，自己唔知自己仲有能力可以同啲長者傾偈，傾得咁開心嚇，同埋係咯，即係可以開心，同埋我覺得自己係仲有能力做到嘢嘅工作啊，同埋可以幫到人。Hello， 大家好，我係希望大使黃姑娘。咁我有位長者，咁佢咧就我開始嘅時候咧，同佢傾偈咧，佢就好冷漠嘅。其實如果再下次傾嘅時候咧，我就會盡量再揾多啲話題啊，去引起佢嘅興趣啊，即係令到佢咧就逐漸咁樣越講越多。咁慢慢地咧，佢就會連屋企嘅嘢咧都會講埋俾你聽嘅。咁其實我自己就會覺得
即係佢係會開始對你有個信任啊。Hello， 大家好，我係希望大使瑩瑩。極少機會係同即係大我好多嘅長輩接觸嚟，即係甚至屋企嘅長輩都冇啦，所以第一次咧係超緊張，係啦，即係可以講話淆底咁樣樣，我係好驚咁樣樣嘅，有少少唔同嘅做法嘅，係啦，因為我覺得我同長者建立聯繫方式，因為我同佢哋嘅 generation 係好唔一致啊嘛，即係我一開始就好糾結呢樣嘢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我同佢哋慢慢傾耐咗，嗰個建立聯繫嘅方式係基於一個我同佢哋有相似嘅經歷，即係唔係話佢有呢個病，我有呢個病，只不過我哋都有呢個身體限制。Hello， 大家好，我係希望大使嘅陳姑娘啊。咁啊，我第一次見到嗰個婆婆嗰時咧，初時同佢講嗰時咧，我話我自己隻眼咧係睇嘢咧蒙查查嘅。咁嗰一刻咧，佢好愕然啦，都沉默咗片刻啦咁。然後咧拍住我隻手咁講：你真係好叻啊！嗱，你睇唔清楚都可以過嚟探我哋啲老人家。嗱，得多啊咧帶團咧，我係一個導賞員啦，或者係一個引導者啦，係帶住啲人去體驗一個視障朋友一啲嘅日常生活嚟嘅。咁咧同老友記咧同佢哋傾偈咧見面咧，反而咧係一種咧叫做雙方咯，雙方平等，雙方去交談一啲心得啊。分享下一啲經驗啊，咁係兩種唔同嘅體驗嚟嘅。咁其實作為一個視障人士咧，咁就叫做殘疾人士啦。咁但係本身我自己除咗眼疾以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嘅問題。當我同一個有長期病患嘅長者去做關顧電話嘅時候咧，佢有時候都會表達出佢嗰個身體嘅唔舒服啊，有時候都會唔開心啊。咁我都會聽啦。同時間我都會同時表達出我自己嗰份同情，同埋我嗰個有份同理心出咗嚟，因為我自己身體都有好多問題。咁我覺得作為一個視障人士又好，或者叫做長期病患者又好咧，你去用你把聲音去關心佢咧，佢哋 feel 得到嘅時候，佢哋會好多謝你關心佢哋。